我係偵探家，先關注後點讚，同你一齊探討更多灣區秘密。先關注後點讚，我係偵探家。咁我哋咧今日咧會做啲新意思嘅，可能好多嘅朋友仔咧已經睇過我哋中山啦、珠海啦、肇慶啦好多嘅樓盤，成個大灣區嘅話咧，可能你都未有揀到啱自己嘅單位。呢個時候咧，我就會喺度諗，會唔會大家咧都忽略咗一個大灣區入邊嘅寶藏地方，就係廣東嘅佛山市啦。咁我哋咧今日咧雖然天氣有啲寒冷啦，咁我哋咧就希望可以通過3日4集6個樓盤，同大家精選咗一啲單位，俾我哋嘅朋友仔咧會了解下我哋成個佛山市。特別咧，我哋重點咧就會圍住我哋佛山市嘅千燈湖區啦，揾下呢啲樓盤會唔會有適合大家嘅。好啦，咁我哋即刻咧就嚟到我哋今個系列嘅第一集。咁我哋咧首先睇嘅項目咧就係我哋保利嘅天悅同埋天際嘅。咁講到呢個咧，我哋有一句話咧喺千燈湖上邊咧就係叫一城天燈湖，半壁保利做。咁基本上咧證明呢個央企保利地產咧喺千燈湖呢個發展區域入邊嘅重要性，而且咧亦都係一個前瞻性嚟嘅。咁我哋咧今次咧睇呢個位置咧，項目就係位於我哋成個千燈湖中軸線上嘅一個 CBD 位嚟嘅。咁其中咧，我哋呢個項目嘅話咧，佢最大嘅3個特點下，第一個就係地鐵上蓋，第二個就係商場上蓋，第3個就係商業配套十分之齊全嘅一個市中心位置嚇。咁好啦，記住呢3個重點咧，咁你就好清晰我哋今次睇樓盤嘅一個位置，知道我哋買呢個樓盤，我即將會有啲乜嘢喺呢個樓盤度呈現俾大家嘅。咁而且咧，我哋聽到呢個名啦嚇，保利天悅同埋天際，全部都係保利嘅天字系產品嚟嘅。咁其實咧，佢分咗好多個產品嘅系列嘅，喺保利呢個品牌上都已經。咁其中天字系嘅產品咧，喺呢個地區咧就已經係相當於匯集咗成個城市最高端嗰部分嘅人群。所以如果你係買咗喺呢度，基本上你唔需要擔心呢度嘅鄰里關係啦，亦都唔擔心呢度住喺度嘅人群素質，係絕對符合香港人嘅口味嘅。嗱，咁我哋咧嚟到項目嘅沙盤咧，我哋其實咧就已經見到噶啦，樓下咧就係一個保利嘅大商場嚟啊，佢亦都即將建成嘅。咁我哋呢個項目最大嘅特點咧就係地鐵站口千燈湖站嘅。咁千燈湖咧 A 出口同埋 C 出口咧分別都到項目嘅。咁可能好多香港嘅朋友仔咧會考慮，咁我喺香港係如何過嚟呢個項目嘅咧？其實唔需要擔心下，我哋響西九過嚟之後咧，落咗廣州南，咁我哋就轉佛山2號線，就已經到項目千燈湖出口噶啦。咁一出口之後咧，你就會即刻到家門口，而且嘅話咧，你亦都可以咧響太子、荃灣等地方咧上永東巴士嘅。咁永東巴士咧，你就會選擇萬達千燈湖萬達廣場落車。咁落咗車之後咧，大概2站地鐵咧就會到翻項目噶啦，所以亦都係非常之方便嘅。而且咧，呢個永東巴士咧，佢每日來回香港咧同埋佛山咧有20班車嘅，所以你係完全唔需要擔心嘅。咁呢個班次量咧，其實你就可以評估到，其實非常多嘅香港人咧係中意響佛山千燈湖呢個城市咧作為佢嘅第2居所。咁入到嚟呢個咧就係你屋企嘅大堂啦，真係好似酒店咁。每一件藝術品擺設咧，我都覺得佢係有意思嘅。咁然後咧，你嘅左手邊咧就係未來東方禮遇管家嘅座位啦。有咩事你就會可以揾佢啦。呢個大堂咧挑高鏤空咧真係好舒服嘅。咁成個設計咧一入到嚟咧，其實係好有保利嘅感覺嘅。因為好多保利嘅樓盤咧，佢俾人嘅風格咧基本上都係統一嘅，特別係佢天字系嘅產品。咁我哋入到嚟呢一邊咧就係我哋嘅電梯間啦。你會見到啦，其實佢同酒店嘅安排咧佈置咧係好相似，包括佢嘅停車場啦，仲有佢嘅大堂就我哋而家呢度啦，佢嘅架空層3樓咧亦都有茶室啦、桌球室啦、共享餐吧啦，仲有我哋13樓咧係健身房嚟嘅，咁我哋27樓咧又係會客空間啦，其他咧就係我哋嘅客房位置啦。咁我哋跟住鏡頭呢邊走。我哋呢個電梯咧，亦都係非常之有
酒店嘅感覺㗎，而且佢咧唔會話傳統咁樣幾面牆啦，佢係做得好有風格嘅，所以咧佢呢個產品咧真係不愧係我哋保利嘅天字系產品。呢啲扶手位，哇，都係金燦燦嘅，哇！一出 lift 嘅感覺咧，你就好似嚟咗5星級嘅酒店嘅電梯間咁，真係好有藝術氛圍，完全唔夠膽大聲講嘢。Let's go， 我哋去睇下示範單位先。哇！你睇下呢度嘅入戶門，哇！真係好似返屋企嘅感覺，又好似住緊一間美式嘅酒店嘅氛圍感啊！真係好高檔。好啦，我哋睇下呢個單位先。最值得期待嘅咧，就係我哋呢個304平方嘅單位啦。歡迎翻到嚟嘅豪宅。咁我哋入到嚟咧，就會見到有一條入戶嘅長廊啦。咁入嚟之後咧，驚喜就在你前方。哇！一個超大嘅客廳，係超大喎，記住超大嘅客廳，好多香港嘅客戶咧買呢個單位咧，其實佢好似會所咁用嘅。平時啲朋友啊、商業嘅伙伴啊、屋企一家大細，如果有大家族嘅咧，其實係相當適合嘅。因為你睇下270度環迴立體全膜玻璃，呢個景觀會唔會值回票價呢？哇！真係好靚啊！響千燈湖上有你嘅豪宅喎，講出嚟啊，自己都開心啦。咁我哋攝影師不如俾個全鏡睇返我哋全間屋啦。入到嚟呢個感覺咧，真係好有呢種美式裝修嘅溫馨感。雖然咧63平方嘅單位咧，你覺得佢細細地，但係我覺得咧非常之溫馨，而且咧佈局咧係好合理嘅。我哋可以嚟呢邊啦，睇下成個廳啦，其實係好方正，該有嘅又有，而且咧我哋前面咧仲有一個飄窗嘅位置嚟嘅。咁我哋可以轉個鏡頭過嚟睇睇啊！呢個飄窗位咧，你到時咧可以好似示範單位咁啊，加一個軟墊喺度啊，平時喺度睇下外邊嘅景色啦，坐低喺度飲杯茶啦，飲杯小酒啦，真係好愜意嘅。咁我哋咧喺呢個位置望翻出去啊，我哋高層望翻出去，其實就已經可以睇到對面就係我哋廣東最大嘅宜家家具城啦。中意 shopping 嘅你咧，千祈唔好錯過喎。咁我哋其實正面會睇到啦，比如話仲有好幾個開發商嘅地咧，而家喺度起緊嘅。例如我哋正前方招商啦，佢而家賣緊咧192平方到545平方嘅大平層住宅。所以啊，我哋而家睇翻嚟嘅呢個單位嘅話咧，就係63平方嘅。咁最低咧，我哋係100萬起步嘅。所以嘅話，其實100萬左右咧買佛山嘅一個核心中軸線咧，我覺得呢個價錢係相當超值嘅。咁我哋嚟睇翻呢個位置咧，佢係一個半陽台嘅位置嚟嘅。比如話你嘅熱水器啦，同埋你嘅洗衣機啦、乾衣機啦，其實係可以擺喺呢個位置嘅，亦都係當一個雜物房去使用咯。咁我哋嚟到呢一邊咧，就係一個細細地嘅廚房位嘅。咁我哋攝影師可以睇翻嚟我哋嘅廚房啊。雖然麻雀雖小，客五臟俱全嘅。咁我哋咧亦都係睇到係用明火嘅喎。咁其實咧，相同佢除咗產權性質有唔同住宅之外咧，其實所有嘅使用功能上咧係冇區別嘅，亦都係民水民電嘅，所以係非常之實用同埋適合我哋香港人居住。然後咧呢邊咧有一張細台仔啊，可以擺到大概3到4人嘅台咧，可以平時一齊食飯嘅。咁如果你真係話多人嘅話，講真咧，嚟到大陸梗係出街食嘅啦，係咪？咁我哋咧亦都睇到我哋嘅主臥室啦。其實呢個單位咧，佢係1房1廳嘅。如果2位老人家喺度住嘅話，其實係相當適合，或者一家3口咧喺度度下假咧，亦都係非常之夠用嘅。咁我哋其實個主人房咧可以睇到咧，其實3邊落床嘅位置咧係非常之闊落嘅。如果你係一家4口嘅話咧，甚至可以連飄窗呢個位置亦都做埋一個榻榻米嘅位置，好似我哋香港咁樣嘅裝修同設計，可能真係會夠4個人同5個人住嘅一個大床房嚟嘅。
OK， 我哋嚟到睇翻我哋嘅洗手間先。我哋洗手間咧係運用咗乾濕分離嘅設計嘅。咁我哋出邊咧亦都係我哋嘅乾區啦嚇。咁我哋咧平時喺度刷牙、洗面啊，或者洗手咧都唔影響入邊嘅功能同埋人員使用嘅。咁入邊咧就係我哋嘅坐廁啦，同埋我哋嘅淋浴間嘅。亦都好貼心嘅咧，做咗一啲壁龕嘅位置咧，可以俾我哋放沐浴露啦、洗頭水啦、護髮素等等嘅。所以其實咧，開發商亦都係好貼心、好人性化咁，知道而家你同我需要啲乜嘢。咁我哋而家嚟睇嘅呢個單位咧，就係110平方嘅3房單位啦，亦都係交樓嘅標準嚟嘅。咁我哋同啱先63平方嘅咧，就係差距就係冇咗啲家私電器嚇。咁我哋就將啲家私搬走咗，所以但係俾你睇到，亦都係佢原汁原貌嘅交樓標準嚟嘅。其實個交標一啲都唔低，包括呢啲全屋嘅中央空調咧，全部都係有嘅。入門嘅電子鎖啦，同埋廚房啊、淋浴房啊。呢啲所有嘅潔具啦、廚衛用品咧，全部都係有齊嘅。咁我哋其實見到呢個格局咧，亦都係我哋傳統嘅兩邊走嘅一個格局嚟嘅。咁呢個格局嘅優點咧，就係冇浪費嘅呢啲走廊位，唔會話一條長走廊兩邊房間嘅呢一種嚇。咁我哋咧見翻呢個陽台啦，其實公寓產品咧係好少有陽台嘅，所以咧其實呢個陽台咧亦都相當出色嘅嚇。呢亦都係一個好 sweet 嘅一個會客嘅空間嚟嘅，擺翻個軟墊喺度啦。其實我哋會往呢邊咧見到非常之開闊嘅。咁我哋下方咧就係我哋而家見緊嘅保利嘅商場嚟嘅。咁正前方咧而家呢度咧再見緊嘅呢條商業水街咧就係我哋佛山嘅太古里啦。咁其實喺呢個位置咧，點解我哋講佢係千燈湖嘅一條中軸線咧？因為喺樓下15分鐘內咧就已經有三到4個大商場，包括我哋嘅萬達廣場啦、環宇城啦、我哋嘅宜家家私啦等等嘅。所以咧交通嚟講同埋生活配套嚟講咧係冇得頂嘅，全部都係已經完善咗，唔需要等待嘅。咁可能我哋唯一要等待嘅咧就係我哋樓下呢個保利嘅商場開業嘅啫。所以你會唔會覺得呢個單位真係好適合一家幾口嚟度假嘅你呢？我哋咧由天悦過到嚟天際咧，行咗條馬路嘅咋，然後嚟到天際嘅負1樓咧，大家可以睇到咧，已經係一個成型咗嘅商場嚟噶啦，包括我哋嘅瑞幸咖啡啦、盒馬先生啦等等嘅超市啦，同埋餐飲啦，已經係全部開晒業噶啦。咁我哋即將咧就會上到樓上睇佢嘅140平方嘅單位嘅。嗱，數一聲咧，我哋就已經嚟到樓上睇翻我哋呢個147平方嘅單位啦。咁入門咧，首先係一排整體嘅鞋櫃嚟嘅，而且咧佢嘅入門口咧唔會話好似其他嘅戶型，一入嚟咧就睇通晒成間屋嘅。咁佢入嚟咧有一個入戶嘅玄關啦，然後先至嚟到我哋嘅正嘅大廳。咁其實成個大廳咧嚟講咧係算係好寬敞嘅，而且全屋嘅中央空調咧開發商已經係包咗俾你噶啦。咁我哋其實最值得期待嘅咧就係呢個戶型嘅景觀啦。Come！嗱，嚟到呢度咧，我哋係可以睇到成個千燈湖公園嘅全貌嘅，非常之靚，非常之壯觀嘅。因為喺呢啲咁樣嘅城市中軸線啦、CBD 嘅地方咧，可以揾到自己嘅一刻寧靜咧，唔係一件容易嘅事。咁但係咧又有公園啦，同埋好多高樓大廈相交集嘅一個城市嚟講咧，佢嘅城市佈局咧真係忙中偷閒嘅，所以咧係非常之有意思。咁我哋咧睇到呢邊咧個廚房咧係一個一字形嘅廚房嚟嘅，而且咧係足夠俾你大嘅位置咧可以放一個雙門嘅冰箱嘅，係啦。睇翻我哋呢度啊，所有嘅爐啦、電磁爐啦，包括我哋抽油煙機啦，同埋消毒碗櫃啦，全部都齊嘅。而且咧，佢好貼心咧，係做咗一個大嘅洗手池嘅。其實咧，我好唔中意用嗰種雙瓷盤嘅兩個洗手池嘅咧，其實唔好洗，因為咧你好多大嘅鑊啦，係咪唔好用啊？但係咧，其實開發商咧已經好人性化諗到呢一樣嘢嘅啦。咁我哋呢一邊咧，亦都有一個細嘅露台嘅。咁比如話你啲洗衣機啊，同埋少少嘅晾洗衣物啊，同埋你嘅熱水器啊，全部都會擺喺呢個位置嘅。咁我哋咧睇翻入邊嘅房間啦。
咁咧亦都係一個3房嘅設計嚟嘅。其實每一個房間嘅空間咧都唔細，因為可能你會話啦，147平方咧可能要做4、5房嘅喎。但係其實咧最舒服嘅間隔咧係做一個大3房嘅。咁我睇到啦，嗱呢邊入嚟咧亦都係一個公衛嘅設計嚟嘅。其實亦都算佈局得非常之合理，每一個空間咧都唔會話好狹窄嘅。咁呢邊咧亦都係一個次臥室啦。咁其實採光通風嚟講咧，我覺得算係今日陰天咧，佢都好光猛嘅。咁我哋咧嚟返主人房呢一度啊，主人房呢一度咧，其實帶咗個套間啦，佈局就已經係好常規嘅。但係佢好難得嘅就係同客廳一樣，我望出嚟嘅景觀咧係非常之靚仔嘅。成個千燈湖公園嘅全貌咧，我哋係睇到晒。我相信如果係晴天嘅時候望出嚟嘅感覺咧，會比而家仲要靚嘅。呢個單位嘅話咧，147平方咧，其實僅僅需要250萬左右嘅啫。你可以已經用珠海個價錢買到成個佛山千燈湖最核心嘅區域。如果感興趣嘅話，隨時留言俾我哋啦。咁我哋啱先睇嘅天悅同天際咧，你可以講佢係兩個樓盤，亦都可以講其實佢都係接近嘅同一個樓盤嚟嘅。因為咧兩個樓盤咧分別只不過係響千燈湖嘅 A 出口同埋 C 出口嘅啫，而且都係保利嘅天字系產品嚟嘅，類型咧係好相似嘅。所以咧，如果你有興趣嘅話，隨時可以留言俾我哋嘅。咁無驚無險咧，又到我哋嘅食飯時間點啦，係咪睇餓咗咧？咁我哋而家咧先去揾嘢食先。咁我哋而家咧入翻嚟萬達成個商場啦，每一層行下佢，我哋睇下樓上有咩食。我已經見到有客家菜啊、探魚啊同埋牛肉店啦。Go go go！ 鏡頭前嘅你會唔會有少少肚餓呢？呢間商場咧就唔會話好似啲好新嘅商場啦咁多新嘅牌子啦，但係咧其實好接地氣。出邊一條食街咧，你想食嘅嘢基本上都有，證明附近咧係非常之嘅多嘅呢個打工仔啦，同埋金融中心嘅白領啦，會喺呢度食中午嘅。所以咧，其實呢個城市咧係一個真正嘅金融區啦，同埋一個活力城啊！我哋啱先見到，基本上全部都係後生仔女，所以咧你唔會擔心咧呢邊嘅金融區係一個夢想，其實係一個已經實現咗嘅夢想嚟嘅啦。咁我哋就直奔主題，去到頂層揾嘢食。咁我哋中午咧就食一碗熱辣辣嘅和府撈麵啦。哇！你睇下，其實簡簡單單嘅中午咧都可以好豐盛嘅。呢個有湯嘅麵咧係咪好吸引咧？而且呢啲肉，你諗下，呢塊肉咁大塊，喺香港使唔使200蚊一碗咧？喺呢度僅僅需要49蚊咋。所以其實我哋呢一餐餸咧先至圍到100蚊左右，已經食飽咗咁多個人啦。你覺得抵唔抵？咁我哋喺千燈湖呢度嘅公寓產品咧係非常之稀缺嘅，特別細戶型公寓嚇。咁我哋呢邊嘅租務市場咧係睇得出佢係非常之繁旺嘅，因為咧附近咁多嘅寫字樓啦，咁多嘅商場啦，所以一定相信好多嘅白領啦、打工嘅啦，佢會對呢邊咧會有一個居住嘅需求嘅。特別係年輕人嘅時候咧，佢唔會話租啲大平層啊嘛。我哋啱啱早上都講過啦，成個佛山嚟講咧，有錢人係非常之多嘅，所以咧基本上佢賣嘅住宅咧都係以大面積為主，所以細面積咧喺呢個地段咧就變得非常之稀缺啦。所以咧，我哋今日晏晝要睇嘅樓盤咧就係宏宇農業中心啦。咁呢度嘅產品咧，我相信係非常之適合想投資收租嘅你嘅。Let's go！嗱，萬豪嘅下邊咧就係我哋永東嘅巴士站啦。咁我哋返香港咧，同樣都係20班次每一日嘅。所以其實成個千燈湖咧，對於香港人嚟講咧係非常之友好嘅。因為點解我成日都話佛山咧，特別係千燈湖片區呢個板塊咧，係我哋響大灣區忽略咗嘅一個寶藏地方咧。因為好多嘅香港金融人士咧，其實係已經響佛山金融區千燈湖呢個片區咧返工同埋生活
所以佢先至會有咁密嘅永東巴士嘅班次響呢個地方。所以成個千燈湖嚟講咧，基本上你買響千燈湖或者係佢嘅3公里範圍內咧，你往返香港咧係非常之便利嘅。所以我哋而家賣緊嘅咧，全部都係現樓現證。我哋事不宜遲，即時上樓睇下佢哋實際嘅景觀係點樣。咁我哋而家咧就嚟到啦，我哋宏宇龍悅嘅樓下噶啦。咁呢前面呢2棟咧就係超甲級嘅寫字樓嚟嘅。咁我身後呢一座天橋咧係可以直達到對面嘅萬達廣場嘅。咁其實咧呢邊嘅城市規劃咧係非常之新穎，同埋非常之接地氣嘅。無論你喺呢邊翻工又好，喺呢邊居住又好啦，對面嘅城市區啦、公園區啦，其實佢以一條有蓋嘅天橋咧，全部覆蓋晒，就好似我哋香港中環嘅設計咁嘅。咁我哋咧順呢個勢咧去睇下佢啲甲級寫字樓嘅大堂先。如果有想揾啲1000方以上平層做辦公室總務同埋金融中心嘅朋友仔，亦都可以 WhatsApp 或者 PM 我哋嘅。咁我哋入到嚟呢個超甲級嘅寫字樓先，一個全麻石嘅設計，其實係好高大上嘅。佢呢個大堂咧真係非常之有氣勢，而且係做好晒嘅，所以呢啲全玻璃趟門咧，其實係真係俾你一種時尚得嚟啦又尊貴嘅感覺。其實呢個大堂咧，我哋已經可以睇得出佢嘅用功同埋用心，確實係成個佛山本地發展商當中嘅 No.1。好啦，我哋呢一邊上佢嘅大電梯先。咁我哋咧就會先上17樓啦，我哋環繞下成個金融中心嘅一個全貌先嘅。咁由於我哋嘅工地咧仲喺度施工緊嘅，如果你真係有興趣嘅話咧，咁我哋就歡迎你嚟到現場實地考察嘅。呢邊咧就係佢呢個門禁位啦，咁全部都係人面識別嘅系統嚟嘅，所以咧對你嘅人身同埋安全咧亦都係有保障嘅。咁我哋呢邊上電梯先。咁我哋咧而家上到嚟咧17樓嘅呢個高層，咁其實咧環繞住成個千燈湖咧，其實佢真係好似香港嘅中環嘅。咁我哋下邊咧睇到咧，基本上咧成個千燈湖咧，佢都會以呢種連廊嘅結構啦，貫穿晒成個千燈湖嘅商業同埋生活區嘅。咁就相當於你無懼落雨打風，你都可以響成個千燈湖咧享受晒你嘅1日3餐啦，同埋你嘅衣食住行嘅。咁其實上到嚟17樓啦，因為雖然樓層唔算好高嚇，但係咧已經係有呢種大廈林立嘅感覺。成個城市嘅規劃咧，其實係好有條理嘅，佢唔會話好似以前啲舊城區咁新舊交雜，因為咧佢嘅更新換代非常之快，所以基本上我哋而家見到嘅千燈湖咧，都係以新城區嘅面貌咧呈現俾大家嘅。咁我哋其實而家處於呢度咧，就相當於佢嘅甲級寫字樓啦，成層個嘅。咁我哋50平方嘅單位咧，就會響我哋呢一棟樓嘅後邊。咁我哋萬豪酒店下面咧就係我哋嘅永東巴士站、直通巴士站，上落翻香港咧都係響嗰度嘅，所以離項目咧係非常之方便，500米都唔到嘅距離。咁我哋其實成個項目咧呢個位置係比較清晰咁呈現到我哋一共4棟嘅單位嚟嘅。咁樓下啦，包括網球場啦同埋泳池呢啲配套設施咧都係有齊嘅。咁我哋而家咧賣緊嘅咧就係我哋4座呢個矮少少嘅單位嘅50平方嘅單位，總價65萬左右。如果你真係有興趣嘅話咧，歡迎你實地考察下。咁我哋咧先入嚟睇下呢度嘅示範單位先。其實成個項目咧會分成4棟出售嘅。咁我哋而家賣緊嘅咧就係第4棟嘅產品嚟嘅。咁前面1、2、3咧全部都係整棟已經賣咗俾人哋噶啦，係成棟買喎。所以咧你諗下呢度嘅市值同埋價值係幾咁好咧？咁我哋而家睇嘅單位咧就係50平方嘅單位，呢度咧全部都係毛坯出售嘅，就係我哋所講嘅清水房出售嘅。咁入邊嘅裝修咧就全部係你自己諗、自己設計啦，自己按你嘅要求選擇就得噶啦。你可以將佢裝成1房啦，亦都可以將佢裝成2房到3房嘅單位嘅喎。咁我哋呢一度咧，佢就50平方嘅單位咧，基本上都係65萬左右嘅啫。所以咧，我哋啱啱睇咗個單位咧，基本上都係過百萬嘅。咁你諗下，突然之間有幾十萬嘅單位，可能你會諗啦。啱先我哋睇嘅係央企喎，保利喎。咁我哋啱啱都講啦，1城千燈湖，半壁保利做，咁剩翻嗰半壁咧，
宏宇其實佢係一個本地相當大嘅一個發展商嚟嘅，係本地發展商嚟嘅，所以佢嘅實力咧亦都非常之宏厚嘅。所以我哋依家睇嘅全部都係即買即辦證，你唔需要擔心有任何產權問題㗎。咁我哋而家睇下50方嘅單位先。因為佢呢度嘅樓底咧係4.5米高嘅，所以呢個示範單位咧開發商係間咗2層嘅。咁以呢個高度嚟講，佢唔算係好壓抑咯。咁佢入嚟呢一邊咧就會有一個操作台啦，咁啊相當於你插電啦，做個電磁爐啊，煮下嘢食咧係冇問題嘅，亦都其實可以安排到啦。呢度有冰箱啊，又或者係洗衣機嘅位置嘅。咁其實咧，因為佢可以有自己獨立嘅衛生間啊嘛。如果你自己裝修嘅話，可以客廳會有一個啦，上面主人房咧你都可以預設一個嘅。咁其實入到嚟咧，你會發覺咧，佢呢個單位咧係做咗3個房間嘅。咁包括呢度一個中空嘅客廳位啦，可能你會覺得佢雖然窄窄地，但係咧佢響呢個50平方嘅單位入邊做咗3房嘅。咁呢邊咧會係一個半開放式嘅房間啦，作為書房，有朋友仔嚟咧，你亦都可以住嘅。咁樓上咧，其實兩邊咧各做咗一個房間嘅，咁亦都係好適合咧而家自媒體創業嘅朋友仔啦。好多人咧而家做緊淘寶啊，又或者係做緊好多網購啊，同埋線上媒體啊，自媒體行業咧，其實佢唔需要太多個空間，甚至可以喺呢度咧做一個工作室，上邊自己瞓覺，自己休息，咁樣其實係可以一屋多用㗎。其實因為咧呢啲商辦產品咧，你可以自己去申請營業執照，所以咧其實亦都係好適合年輕人去創業嘅。咁我哋而家其實睇返周邊響千燈湖金融區嘅呢個租務市場啦，基本上呢種單位咧同類型係可以租到4000到7000蚊嘅。其實唔係我講嘅，你可以自己上網自己搜索下，呢個係實打實嘅價錢嚟嘅。咁如果你真係有興趣嘅，咁隨時都可以留言俾我哋嘅。咁我哋咧今日嘅行程咧就已經結束㗎啦。咁你係會中意我哋上晝睇嘅保利央企嘅項目啦，定係我哋啱啱睇嘅宏宇龍悅中心嘅項目咧？如果你有你自己嘅喜好，歡迎聯繫我哋啊，話我知你嘅選擇。轉眼間咧，我哋已經嚟到燈湖西街啦。呢個角度望過去嘅感覺咧，真係好似重慶嘅洪崖洞啦，又好似貴州嘅千古苗寨。哇！呢度嘅氛圍咧，真係好似成條酒吧街、小食街嘅感覺啊！大家俾個鏡頭睇下。睇完佛山嘅日與夜咧，你會中意繁華定係寧靜？早上定係晚黑？如果係成年人嘅話，我相信你都唔會做選擇啦，因為你都中意，係咪？偵探家代表佛山千德湖歡迎你啊！如果想獲得更多嘅資訊，記得 WhatsApp 或者 PM 我哋啦。